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喺度同大家講聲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祝大家咧身體健康，最緊要咧就係精精神神啊，開開心心咧迎接呢一個新一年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今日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食清啲咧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寫一個咧香菇豆腐丸 ，OK， 好簡單嘅啫，即刻做啦！主角梗係豆腐啦，喺街市咧就買咗2磚硬豆腐㗎吓。咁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有少少工具㗎，咁一個手套啦，跟住咧有一個嗰啲好似豆漿袋嗰啲咁樣嘅布啦吓。咁啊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 cheesecloth 啦，我自己咁啊用呢一個嚟做咧都得㗎，湯袋都 OK 冇問題㗎。咁啊首先我哋做啲咩咧？戴翻個手套先。好啊，第一樣要做嘅咧就係我要將嗰啲豆腐咧嗰啲水分揸乾佢㗎，足夠嚟啦，冇咁貪心啦。我兜接住啦，然後慢慢咧扭啦，你會見到呢啲水咧就係咁出嚟㗎啦。盡做啦嚇，扭嗰陣時咧唔好太過心急，你覺得差唔多嘅時候咧就揸少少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啦喎，啲水走晒啦，跟住咧我哋揾個大兜，就將你揸咗嗰啲豆腐咧，嗱呢度啦，倒落個大兜度，會就係咁啦。如此類推，做埋下一嚿先。好啦，咁啊嗰啲豆腐咧經已揸乾咗啦，咁我哋咧就再用隻手咧再整碎少少啊。好，然後咧我哋就要落啲生粉啦，逐步攪勻佢啊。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放翻落雪櫃先，咁啊保鮮紙包實佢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切下其他材料啦噃。好，菇，我哋有2款嘅白蘑菇啦，同埋咧新鮮嘅冬菇㗎吓。咁啊搞咗啲白蘑菇先啦。咁咧我哋基本上係要將佢切粒嘅。好啦，切咗啲蘑菇之後咧，我哋就切呢一個新鮮冬菇啦。搞咗嗰啲丁先，丁係唔要嘅。切完菇之後，切啲紅蘿蔔啦，切啲邊邊先，等佢咧企得定定。跟住切片，切完片之後切條，切完條之後切粒，如此類推，繼續切。切完紅蘿蔔，跟住咧仲有2樣嘢嘅，就係咧蒜頭啦，同埋咧啲葱花啦。搞掂埋嗰2樣咧。切切剁剁嘅嘢咧，經已完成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可以去炒一炒頭先我哋切好嘅材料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燒熱咗個兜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少少油嘅。好啦，用一個中火啦，去炒香啲紅蘿蔔先。因為紅蘿蔔咧要煮嘅時間係耐啲，所以我哋做咗呢個先。好啦，咁啊炒咗咧大概1分鐘到啦，我哋就可以落啲菇咯喎。落咗啲菇之後咧，我哋要較翻大啲嘅火，因為咧菇咧入邊70% 係水分啦。於是乎咧，我哋想將嗰啲水分咧，當然用個大火煮出嚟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又唔想咧嗰啲水分出咗嚟之後咧蒸發得唔切。咁於是乎咧，大火啲咧，咁佢嗰啲水分蒸快啲咧，咁就唔似炆嘢啦嚇。OK， 跟住我哋落少少鹽啦，啲鹽咧都幫手可以將啲水分逼出嚟嘅。跟住我哋加啲咁多糖啦。然後咧落埋呢一個蒜蓉啦，嚟到呢度咧，你嘅菇類啦嚇，呢一個 mix 咧就應該係乾身㗎嚇。咁假如咧你煮到呢度發現好多水嘅話咧，即係話你頭先啱啱落菇之後嗰個火咧唔夠猛啦嚇。OK， 但係亦都要睇住個火，太猛咧又會燶㗎咯喎。好，熄火，跟住咧揾一個平面多啲嘅碟咧，放啲菇落去，因為咧我哋想佢快啲攤凍㗎嚇。會。嗱，由佢咧喺度攤一陣先，涼翻啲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放落嗰個豆腐嗰度噶啦噃。好啦，攤涼咗咯噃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攞翻個豆腐出嚟啦。跟住我哋咧仲有啲葱噶嘛，落咗啲葱先，然後咧擺埋頭先嗰啲菇落去，戴翻頭先嗰對手套啦吓，咁然後咧我哋就將佢哋撈勻佢啦。撈勻之後，攞個兜出嚟，因為咧我哋就要搓丸啦，唔好咁大粒，細細粒粒，咁就 OK 啦。做嘢啦，
好啦，咁啊搓完之後咧，呢一個食譜嘅份量咧，大概咧就有睇下先，6乘30粒嘅 ，OK。咁啊30粒咧都好夠吔啦，係嘛？一家4口、5、6口得唔得？4口啦，OK 噶啦呢一度。All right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將呢一個丸咧攞去度炸一炸佢啦。Yeah，let's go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整熱咗個油啦，試一試先。咁我哋咧筷子起泡咧就 OK 啦，戴翻個手套落啦，順翻個時針落咧，你就知道邊粒先邊粒後啦嚇 ，OK？ 好，冇咁貪心，係擺多粒出嚟先，咁啊鬆啲，有啲空間就開心啲啦。預備定，又係有個網層架嘅兜啦嚇，轉一轉佢啦。基本上我哋都係想佢有少少金黃色，咁就 perfect 噶啦。開翻大呢個抽氣扇先。好啦，我哋咧炸咗佢大概3分鐘到啦嚇，咁啊當然你要睇一睇個顏色啦。咁我哋咧去到咁樣嘅顏色就 OK 噶啦，少少金黃，少少啡咁樣 perfect 啦。咁跟住咧順翻時針方向咧，我哋就放喺嗰個呢度，就等佢咧可以擎一擎啦。如此類推，炸埋下一個 batch 咯。好啦，啲豆腐丸咧經已咧炸好啦，哇，好靚仔啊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推多個汁，咁啊等嗰個丸咧再好味啲嘅嚇。咁我咧就用一個細火咧燒熱咗個鑊啦，跟住我要落啲咁多麻油嘅，啲咁多先，然後咧我就會倒啲蠔油啦，跟住就落啲水啦，然後啊砂糖煮翻滾佢。其實如果你想快啲嘅話咧，都可以用呢一個中火咧去煮一煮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落少少芡，等佢煮一陣先。跟住落埋你剩低嘅麻油，然後落埋你啲丸，跟住咧輕輕兜一兜佢啊。始終都係豆腐，掛晒上身咧，食得㗎啦。食嘢啦！哇，正，好開心啊 ！Nice， very good 啊！哇，一口一個咧，真係停唔到口啊！喂，呢一個開年菜式都唔錯啊，不妨咧跟嚟做下，又好似幾健康咁樣喎，係咪？同自己講嘅呢一句説話，多謝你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大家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再食。